歡迎大家入嚟睇我呢條片。如果大家中意睇呢個頻道嘅片，麻煩幫手撳個 like 啦，或者免費訂閱呢個頻道。假如你想支持我呢個頻道，可以用手機掃描呢個香港匯豐銀行轉數快嘅 QR code，打賞我呢個頻道。多謝大家對我呢個頻道嘅支持。呢條片嘅主題係去秋葉原內街超級薯仔店參觀。秋葉原超級薯仔呢，就係賣一啲舊嘅電子遊戲機鋪頭。呢個就係超級薯仔嘅入口，其實都幾隱蔽噶，有時行過都唔覺噶。超級薯仔呢就有3層，由3樓至到5樓。咁我就搭 lift 去5樓啦，跟住就行返落嚟逐層參觀。喺5樓呢就有啲舊嘅街機打咯。咁我見到好多歐美籍嘅遊客呢就上呢層參觀嘅。咁其實5樓就好細啦，又擺放咁多街機呢，所以好多遊客入到嚟呢都好逼嘅。呢度有一部舊嘅亞達利氣展球機玩，我參觀咗5樓一陣啦，因為好逼呢，咁我就行落去4樓參觀。咁4樓呢，就主要賣一啲舊嘅電子遊戲機嘅碟啦，同埋卡。呢隻遊戲呢，好舊之前呢都有街機打嘅。呢隻遊戲呢就玩機械人嘅對打廝殺，我記得有同細佬喺機鋪打過。咁大家呢度會見到啦，呢個位置呢就主要賣 PlayStation 嘅遊戲碟。呢度有啲任天堂 DS 嘅舊遊戲機卡賣。呢隻未開封過嘅 Xbox 360 Cave Shooting Collection 呢，就有11隻遊戲光碟啦，同埋7隻攻略嘅 DVD。咁佢現時嘅售價呢，就係195,800 yen。呢度有啲舊嘅 PS3 遊戲機碟賣。呢度有一部舊嘅 PlayStation 1主機賣啦，咁佢賣呢，就係賣11,800 yen。呢度有啲舊嘅卡片遊戲機賣啦，咁佢都賣得幾貴。細個都有玩過嘅，我記得玩過過橋抽板啦、獅子出籠啦、跳降傘啦，同埋大火災。咁呢度有啲舊嘅街頭霸王 figure 賣啦，咁唔知係咪老翻嘅呢？呢度有一部世嘉出嘅遊戲機賣，呢度就賣緊啲 PlayStation 2出過嘅舊嘅遊戲機碟。去完4樓參觀呢，就落去3樓參觀。呢啲舊嘅超任遊戲機卡呢，都賣得幾貴喎，有啲要幾十萬yen先買到一隻。呢度有啲世嘉出嘅舊 Dreamcase 同埋土星主機賣。
呢度有啲有盒嘅紅白機買啦，咁佢就賣緊27,000幾yen。我年幾之前喺另外一間鋪頭呢，就買過一部超級任天堂啦，咁佢係有盒嘅，而且個機身冇乜點黃到嘅，都係賣10000yen左右。呢度有啲冇盒嘅紅白機啦，同埋超級任天堂賣啦，咁佢呢就機身比較黃啦，都要賣10000幾yen。雖然呢啲超級任天堂呢就有盒啦，同埋機身唔黃咯，咁我覺得賣30000幾yen呢就有啲貴。呢啲超級任天堂嘅紅白黃線呢，基本上就唔可以直接插喺現時嘅 LED 電視嘅，因為現時嘅 LED 電視或者以上呢，就只有 HDMI 插頭用。我都喺日本 Amazon 呢就買過一個紅白黃線轉做 HDMI 線嘅插頭，我都係買咗1000yen嘅啫。咁呢度有好多舊嘅任天堂遊戲機帶賣。咁個價錢呢就由幾百yen至到幾千yen啦，視乎嗰隻遊戲機嘅帶呢就受唔受歡迎啦。呢隻高達 game 呢我都買過。咁如果要喺呢度揾翻自己中意嘅遊戲機帶呢，都要花啲時間啦，因為實在太多。咁有盒嘅舊超級任天堂遊戲帶呢，就賣得更加貴啦。呢個位置呢，就賣舊嘅任天堂紅白機遊戲機帶。咁呢度亦都有啲舊嘅龍珠 figure 賣。咁呢個位置呢，就賣一啲舊嘅 Game Boy 遊戲卡。呢個位置呢，就賣舊嘅任天堂紅白機嘅遊戲卡。貴嘅紅白機遊戲卡呢，就鎖喺玻璃櫃入邊。行完秋葉原超級薯仔店呢，就帶大家去秋葉原大街。平時我去開賣舊遊戲機嘅鋪頭睇下。大概喺年半之前呢，我就係喺呢間鋪頭退咗稅之後呢，就以10000幾yen呢，就買咗一部舊嘅任天堂主機。部機身呢就唔黃嘅，有2個手掣同埋有盒。現時淨係買個手掣都差唔多2000yen。呢部任天堂64 Crossover Pokémon 呢都好少見，不過佢賣得實在太貴。呢度買一部舊嘅 PlayStation 1呢就平過薯仔店1000yen。呢度買一部比較新淨啲嘅紅白機呢都平過薯仔店嘅。咁呢度有啲舊嘅紅白機遊戲機帶賣。冇盒同埋機身有啲黃嘅紅白機主機呢，就賣平幾千yen。咁呢個位置呢，都賣緊好多超級任天堂嘅舊遊戲機帶。上到去2樓嘅位置呢，就有賣一啲舊嘅 PlayStation 嘅遊戲機碟。2樓嘅位置亦都有賣世嘉嘅 Dreamcast 舊遊戲機碟。
呢個位置呢，亦都有賣 PlayStation Vita 嘅舊遊戲機碟。呢度有啲有盒嘅舊超級任天堂遊戲機帶賣。我之前買過一部超級任天堂嘅舊主機，主要都係因為想玩翻呢隻舊嘅 SD 高達戰棋而買嘅。買得比較貴啲嘅舊遊戲機卡呢，就鎖咗喺玻璃櫃入邊。咁見到呢盒舊嘅 SD 高達戰棋都 keep 得幾好啊，仲話喺今年更換咗電池添。咁我最後都買多一盒做後備。呢間呢就係最近我屋企嘅進航屋。咁呢度有啲中古嘅 Game Boy 賣緊啦，都賣得幾貴。如果大家中意睇呢個頻道嘅片，麻煩幫手撳個 like 啦，或者免費訂閱呢個頻道。假如你想支持我呢個頻道，可以用手機掃描呢個香港匯豐銀行轉數快嘅 QR code，打賞我呢個頻道。多謝大家對我呢個頻道嘅支持。呢條片就嚟到呢一度，多謝大家收看我嘅片，多謝大家。